Hi，大家好，我係 Janice。好多人都問我，其實你哋 mortgage broker 係做啲咩㗎？咁樣今日咧，我就喺度分享我每日做嘅3樣嘢。頭一個就係 marketing。So 我哋周不時都會同我哋嘅客仔有包括做生意嘅人啦，之後咧就係我哋銀行嘅 banker 或者係lawyer出嚟去坐低飲茶嘅。咁樣從中我都可以建立到我自己嘅一個人脈啦。OK， 頭二樣嘢就係我嘅知識嘅增加，因為銀行嘅 guideline 或者係律師，佢每一擺佢哋嘅 guideline都係會轉嘅。咁樣 when 佢哋去改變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得到最新嘅 information 去 update 同埋去俾我哋嘅客仔知道啦。咁樣我先至可以俾到我嘅客仔更好嘅 service。咁頭3樣嘢咧就喺我最認真嘅時候啦。咁樣就喺我嘅文件處理，包括 follow up 啦、最 loan 嘅 approval 啦。OK，because今日客仔對我嘅信心就來自於我嘅 approval， 我嘅 approval 越快，客仔對我嘅信心建立就越快。咁樣從中我都可以更快得到我嘅 commission 啊，啱冇？以上就係3樣我每日都會做嘅嘢啦。OK， 下一期咧我就會分享如何增加我哋嘅 credit score。咁樣敬請期待我嘅下一期。So 記得關注我係 Janice，拜拜。